早晨啊，粉絲寶寶，咁我哋今日咧又嚟到紅隧一品呢一度啦。其實咧最近咧中山出咗好多嘅第四代住宅，但係好多粉絲睇完之後咧都話啦，要麼就總價高啦，要麼就贈送到嘅位置咧，其實佢用唔着咁大啦，而且咧好多咧都係等到27年先收樓嘅。咁其實好多人啦，好特別係香港人啦，諗住買樓啦，第一啦而家中意買現樓，第二個唔希望單價太高，第三個希望成個區位咧係已經成熟咗嘅，唔使等嘅。嗱，紅隧一品咧，我哋再次嚟到，你會見到啦，樓下啦71啦、髮廊啦、早餐鋪啦、文具店啦，即係應有嘅都有嘅。而且咧，我哋望翻佢個大門口，而家仲係好市正嘅，而且好大氣。我哋而家咧好少見啲小區咧經營咗咁耐，又或者係入住咗咁耐咧，啲噴水池咧都係開住嘅。所以其實呢一度咧真係保養得非常之唔錯。而且咧紅隧一品咧，好多人中意嘅咧就係佢嘅會所，因為佢個會所咧非常之適合香港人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紅隧一品嘅正門口啦，大家係咪覺得非常之大氣咧？而家再睇。嗱，其實咧紅隧一品啦，我覺得咧佢同而家金英啊，呢啲而家有啲新嘅設計咧非常之相似，就係中意咧做呢種上級嘅台階啦，而且仲有電梯上去。其實咧成個感覺咧俾你就係，哇！我同出邊嘅街外嘅層次咧高咗一層嘅，咁啊冇話打風落雨唔使驚啦，成個檔次咧都係上咗去嘅。我哋先去佢售樓部睇下而家個區位先。嗱，我哋望翻呢個圖啦，其實我哋已經知道啦，佢響呢個區位咧周邊有啲咩優勢。嗱，包括啦，我哋大概15分鐘內可以去到嘅咧，就係我哋嘅火炬大數據中心啦、遠洋大信啦、博覽中心啦、Coco City 啦、紫馬嶺公園啦、富日城啦、兒童樂園啦。哇，其實利和廣場萬象匯咧都係20分鐘左右一個車程就已經到噶啦。所以其實呢個位置咧，你就算去各大商圈嚟講咧，基本上就係15到20分鐘嘅時間，而且落街咧，基本上嘅生活便利咧，全部都有齊，所以你唔需要話擔心啦。哇，我可能要等多2年佢嘅發展啦，未來嘅發展會唔會兌現到我而家嘅想象啦？其實呢度就完全唔需要擔心，而且我哋見到啦，嗱，佢小區入邊嘅設施，我哋呢度佢都清晰咁標到俾你噶啦，包括佢環形跑道啦，你喺小區入邊跑步，而且仲有佢嘅兒童樂園啦，小區入邊就已經有咁大嘅樂園啦，你就唔使話我啲小朋友周末嘅時候又要去邊個公園啊，落樓即公園啦。咁而且仲有望到我哋咧成個會所嘅空間啦，室內嘅恆溫泳池同埋室外嘅泳池咧，都做得非常之好，而且咧佢對業主咧係有優惠嘅。但係街外客嚟咧，其實佢嘅會所收費咧係比較高嘅，所以已經隔絕咗好大部分外來嘅人員去使用佢嘅會所設施，即係相當於係你業主嘅私人空間噶啦。咁你望下，我哋附近咧仲有我哋嘅中山站，去廣州又好啦，落深圳又好啦，坐高鐵都可以到達。我哋望下個沙盤先。嗱，要加插一個新福利，就係紅隧嘅業主呢一個專享嘅巴士接駁服務嚟嘅。嗱，我哋包括啦睇到我哋嘅高鐵中山站啦，仲有我哋嘅博覽中心嘅跨境巴士啦，到我哋新中山港嘅客運口岸啦，同埋富日城萬象匯啦，哇！佢係可以我哋業主嘅專巴可以去帶你去到幾個地方嘅，所以你唔需要話擔心，我啱啱嚟到呢度又唔識搭車啦，又冇自己嘅私家車啦，究竟點樣出行？紅隧幫你諗咗噶啦。嗱，我哋點解咧而家要好着重講中山站咧？因為其實咧而家中山咧發展緊地鐵線嘅，咁中山站咧亦都作為中山嘅一個大站啦。其實佢輻射咗成個中山及未來城區其他區域嘅一個發展嘅。咁紅隧一品咧，其實佢非常之近中山站，所以其實好多退休咗嘅朋友仔咧，中意我去下廣州玩啦，我去下深圳玩啦，甚至我去到廣州南之後咯，再會轉線去湖南長沙，哇，通往全國去玩。其實呢樣嘢咧就非常之吸引嘅。咁我哋都知道啦，深中通道開咗之後啦，香港嘅朋友仔嚟中山嘅話咧，真係好快，大概半個鐘頭嘅車程就已經夠噶啦。而且我哋加埋到項目嘅話咧，都係大概1個鐘頭多15到20分鐘就已經到晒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呢？而家做緊特價嘅貨咧，一定要同大家講下。你見到而家成個沙盤咧，就已經係佢成個項目嘅模型嚟噶啦。甚至我哋而家轉頭去見到嘅園林啦，同埋會所啦，都好似而家個沙盤所描述咁樣嘅。咁我哋而家3、4棟咧在售咧好多貨嘅，所以你唔需要擔心話好似啲博主影出嚟咁，冇噶啦嚟到冇真係冇。但係呢度有，你可以嚟到真係揀到貨嘅110方同埋117方。你睇下嗱，呢兩個戶型係咪好啱我哋平時大概2個人住又得，話一家3、4口住都得咧。呢個貨嘅話，大概而家就係13000左右，豪華嘅裝修再加家電大禮包都係送埋俾你嘅。咁如果你覺得會唔會有啲性價比仲高嘅有？
佢5棟呢度咧，亦都有啲尾貨，大概係1萬出頭嘅啫。咁如果你都想睇下佢嘅單位，咁你記得嚟揾我啦。見到呢度咧，你就知道今次嘅禮包咧非常之重手啦。咁包括我哋嘅車位禮啦、指定單位啦，送5萬蚊嘅產權車位折扣券啦、加裝禮啦。認購指定嘅單位啦，再加8800蚊啦，送全屋嘅家私電器大禮包，仲有我哋嘅會員禮喎。認購指定嘅單位啦，送愛慈空間 VIP 會籍1年嘅。咁入伙禮啦，就係我哋認購指定單位啦，送入伙私宴1圍啦。包括我哋嘅驚喜禮，買樓敲金蛋啦，仲送品牌家電嘅，吸唔吸引呢？繁華相擁咧，尋覓一種新嘅度假模式咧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呢度咧就係成個會所叫做愛慈空間嗱，大家嚟望下先。你亦都可以咧響車庫咧直接上到嚟呢度嘅，做完 gym 先至翻屋企。你睇下，哇，好多靚女響度做 gym 啊！嗱，呢個閘咧就係通往你自己嘅私家會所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瑜伽室啦。嗱，往入邊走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健身房啦。哇，真係有人做 gym 噶，唔係你噶。你睇下，哇，跑步機都咁多台啊！哇！你睇下入到嚟，哇！真係可以超咪咪咁變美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度啲健身器材，哇！有冇一個識用嘅朋友可以過嚟教下我啊？今次嘅健身器材咧，比我哋上次嚟咧仲要添多咗嘅，哇！證明呢個會所咧一路喺度進步緊。嗱，咁我哋見到咧隔離其實亦都好多非常多嘅休息室嘅，你想攰嘅時候咧，喺度食支煙咧，亦都未嘗不可嘅。嗱，大家見到，如果你停咗車之後咧，喺呢邊入嚟咧，就可以直接入會所做咗 gym 之後先翻屋企嘅。咁外邊見到嘅咧，就係我哋嘅室外泳池啦。哇，係咪好似新加坡園林 feel 咧？如果平時有朋友嚟揾你咧，屋企咧又覺得唔夠放鬆，哇，嚟到我哋呢個咖啡空間，係咪哇陣陣飄香嘅咖啡味啊？可以同朋友啦喺度暢談人生嘅，係咪好似去咗外國度假咁咧？哦，呢度咧就係你嘅室內恆溫泳池啦，係咪有一種想跳落去嘅衝動呢？哇！你諗下，冬天響入邊有個室內泳池，然後夏天嘅時候小朋友響呢個池，你又響呢個池，哇！根本都唔使出國啦，響自己嘅小區都已經滿足咗你啦。門剛入嚟之後，哇，就已經好似去咗泰國咁啦。個園林行入嚟嘅感覺，哇，就已經係兩邊嘅樹好似歡迎緊我咁啦。等到夜晚咧，等佢呢啲燈咧全部都開晒咧，哇，好難想象係有幾好睇啊！呢度真係現實比想象更誇張。180嘅橫廳，你中唔中意呢？其實我就好中意呢啲呢，同埋個廳一樣咁大嘅陽台嘅，因為俾我呢，我就會將呢個陽台推咗佢，推完之後呢，哇！呢度封晒落地玻璃窗，成個中山市嘅景觀呢都喺你屋企入邊啦。嗱，呢個廚房呢，你話佢好大講唔上，但係我覺得1、2個人用係夠嘅。嗱，其實好多細節位咧，你會發覺咧，佢嘅瓷磚咧係長形磚嚟嘅。咁呢啲瓷磚咧，大概係60乘1.2米嘅。咁呢種瓷磚咧，佢嘅造價咧係會比普通嘅80乘80咧要貴嘅。嗱，我哋望下，其實佢個洗手間咧係真係好吸引，超級大嘅。咁每一間房咧，佢都唔細嘅喎。嗱，我哋望下。主人房咧帶住個衣帽間啦，再加個洗手間嘅呢種感覺，真係好奇妙。呢度個環境你中唔中意呢？呢度個戶型你又中唔中意呢？呢度個會所你又中唔中意呢？如果有一點可以打動你嘅，記得 WhatsApp 同我 PM 我啦。